係非常之係開心嘅。點解咧？嚟啊！嗱，好複雜嘅呢度，一搞嘅話就咁我排咁多粒蛇做咩咧？係嚟做咩嘅咧？當然係我嚟用嘅啦，係咪先？我知道咁樣係有啲暗嘅，咁就加。你見到佢哋會逐個呢由上面咁樣氹翻出去㗎。弊家伙，等等有缺陷，有缺陷，有好大嘅一個缺陷，救命！呢度咧已經褪晒出嚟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呢條柱係唔會再繼續生產落去咧？係因為我做漏咗一啲嘢，我竟然唔記得鋪底。係啦，咁遲啲我哋都會多啲嘢。我啱啱就上咗 YouTube 嗰度 search 咗一啲類似呢個嘅嘢啦。咁其實呢個唔係 YouTube search 翻嚟嘅，即係我 search 過佢呢個自動造石機。咁我呢個咧就係我嘅特色嚟嘅，呢個係一個我自己創作嘅一個嘢嚟嘅。咁我唔會教大家砌㗎，因為我砌咗成我淨係砌呢一 part， 我淨係砌呢一嚿嘢都砌咗成差唔多1個鐘。我係唔會教大家砌嘅，太難啦！我只會做個樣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如果大家想，仲未褪完咩？依唔係褪晒，唔係啊？仲喺度運作緊啊！哦，因為敷晒啦已經，佢敷晒就唔會再嚟啦。因為已經敷晒啦，所以佢又唔會再嚟啦。咁我哋咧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呢一個嘅設計啊，係一個好自動化，好似會令到自己覺得哇，原來我自己係咁犀利嘅喎，其實低 B 啊，想同你講。但係咧，最難嗰部分咧係要拆嘢嗰時就最難拆啦，又要再鋪翻個底嘅，等陣。咁呢部嘢點樣運作嘅咧？等陣再同大家講。係啦，哦。咁呢部嘢點運作嘅咧？其實佢係凌空嘅下邊應該就係咁樣，然之後係咁樣推出嚟咯。即係我未鋪路啦，咁樣就係放喺上面，然之後咧，佢嗰個活塞，我講啲嘢都唔明㗎啦。除非有啲人係玩開紅石，總之你識玩紅石就識點整㗎啦。係哇，咁就4分鐘㗎啦，犀利喎！咁啲嘢都跑到4分鐘。就我一嚿嘢都快到4分鐘。今日我個先就我再剪多次俾大家睇下，大家熄咗部機先。咁因為熄嗰時咧，反而係着嘅喎，着咗佢嗰時咧，佢就會全部定型嘅。咁你唔可以整太多咧，你會喐唔到。同埋個活動限制都係會喐唔到喎。我 set 咗一個 AI 咧，就係去到嗰度咧就會停咁樣。之後你咪自動拆咯，可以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唔使整到頂嘅。
下一次翻嚟，我哋可能又繼續玩紅石啦。呢個有一個新嘅一個嗱，咁呢個咧叫做紅石教室啊。呢個係你叫做大家記住定期收看啊，睇下有冇缺陷先有嘅。好，再喐多次俾大家睇咗呢條片就完啦。大家睇住喐啊！見到佢逐個減咁樣，然之後逐個褪出嚟嘅。係啦，咁當你冇晒嗰時咧，你就可以拆啦。哦，係啦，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咧，就會教大家點樣整紅石陷阱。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